今日嘅福音入邊，我哋可以睇到兩種嘅祈禱嘅方法，求恩同埋謝恩。10個麻風病人，佢哋一見到耶穌，佢哋求恩，佢哋話可憐我吧。咁耶穌醫好咗佢哋之後呢，淨係一個人返嚟，多謝天主，多謝耶穌，呢個係謝恩。咁我哋都係一樣，我哋好多次呢求恩，求天主畀我哋有啲恩寵，咁佢畀咗之後呢，我哋唔記得多謝佢啦。咁我哋日日都係我哋做呢兩種嘅祈禱嘅方法嘅，求恩同埋謝恩。我自己就係一起身，我感謝耶穌，因為嗰晚佢保護咗我啦。我都多謝耶穌，因為佢畀咗另外一日繼續我嘅生命呢個世界上。咁我都繼續會求恩嘅，因為你呢一日入邊，我唔知生活會點樣，我會見邊個，我會要面對乜嘢，我都唔知，所以我會求恩。耶穌，你畀咗呢一日，咁你陪我，你幫我，可憐我吧，咁樣我都會求恩嘅。咁我哋都要學習呢個禱文啦，求恩同埋謝恩。咁有時呢，我哋有我哋嘅心呢渴望嘅，但係我哋唔認嘅，我哋唔記得，我哋唔會 recognize 呢個係為天主渴望緊。我哋平時如果覺得有啲渴望，咁我哋諗過有啲古樂噶，或者所以我哋即刻去睇戲啊，或者聽音樂啊，行街啊咁樣嘅。但係呢，真係嚟講呢，我哋嘅心如果覺得有啲 lonely，就係呢，呢個係我哋嘅心渴望揾天主。所以嗰個時間呢，我自己做就係呢，我求感恩嘅。咁我同耶穌講，多謝耶穌，感謝你，多謝耶穌，感謝你。我時時都係咁講。咁樣感恩之後呢，你個心覺得好平安，好似你好渴望想飲水嘅時候，飲咗水，咁你覺得好舒服嘅，一樣健康同埋舒服啦。咁一樣我哋嘅靈修方面都係我哋嘅心。真係好需要天主嘅恩寵，咁嗰個時間我哋可以求恩。如果我哋需要有啲嘢，我哋可以求恩啦。咁其他時間如果有啲 lonely 啊，有啲唔開心嘅時間啦，咁你坐喺度，咁我哋可以謝恩。咁我平時都係咁做嘅，我一得閒就係我開始講 Praise you Lord, Thank you Lord。多謝耶穌，感謝耶穌，係咁嘅。咁我哋每一個人都學習呢個禱文啦，日日都要做嘅，求恩同埋謝恩。天主保佑大家。